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呢個課題咧，就叫閱讀嘅大腦論，從點解到點樣做。AI 時代嘅小朋友點樣去培養閱讀？咁你都知啦，而家係 AI 時代，其實大家都係碌住個手機。咁其實咧，我男朋友有問我，其實我睇電子書得唔得啊？點解一定要睇實體書？咁我就話俾佢知咧，實體書係好唔同嘅，因為佢係一個實質嘅一個接觸嚟嘅。實體書咧，你係可以揭前揭後。跟住我男朋友就話：誒，我睇電子書都係可以揭前揭後㗎，我都可以決定自己嘅速度。但係咧，睇一本書咧係會專注啲嘅。睇電子書咧，你好容易會退出，跟住咧，或者你好容易有其他選擇，因為就喺嗰個電子版入邊嘅嘛。而且個電子，無論係電子書又好，或者係你用電腦程式睇又好，佢好容易有其他嘅 Apps 咧走出嚟騷擾你嘅。但係你攞住個實體書就好容易專心㗎啦。咁尤其小朋友啦，咁所以咧，無論係質感嚟講啦，或者係嗰個專心度嚟講，都係好重要嘅。同埋咧，書咧其實佢大細係有原因嘅。你望下呢啲書咁大嘅書，你覺得係俾咩幾大嘅小朋友睇咧？嗱，呢啲咁樣嘅，仲有呢啲咁樣嘅排版。唔同嘅排版、大細、頁數，其實咧都係有一啲信息喺入邊嘅喎，係唔同嘅內容嘅。咁如果咧你想知道更加多呢一方面嘅知識嘅話咧，喺希戲劇場係有啲講故事藝人同埋呢一個繪本導書證書課程嘅，我會分析多啲俾你哋嘅。咁今日咧就唔講咁多啦，今日我哋淨係講閱讀，而且咧同大家講個腦嘅問題啦。好，嚟啦喎，點解一定要睇書咧？問題就係呢個啦。就係想問你啦，你嘅大腦今日食咗啲咩啊？好，而家咧，我哋先喺聊天室嗰度傾下偈先。好，我需要有三個回應。我想問下三個回應，你哋今日早餐、午餐、晚餐，你覺得你食得最有營養嘅嘢係乜嘢？早餐、晚餐、午餐、早午晚三餐，你試下揀一個啊！你覺得講到最有營養嘅係咩咧？可唔可以咧喺聊天室嗰度打俾我咧？我有三個回應，我需要有三個啊，冇三個我就唔去噶啦。飯係最有營養，飯好歐老師啊，飯咧好多糖噶，好高糖噶，唔可以食咁多飯嘅，但係要食嘅，因為食咗飯咧係會令你好瞓啲，係啱嘅啦。咁早餐食咗啲咩先得㗎？做 N 好，P.L. 話蛋，兩隻蛋，早晨。早餐食咗蛋，哦，兩個齊齊嘅擁抱，非常 sweet 啊！牛肉麵，哦，麵加蛋，OK，非常好啦。嗱，你哋知道食咗啲咩咧？而且你識得分咯喎，乜嘢係有營養嘅，得唔得？咁你又知唔知道咧？你個大腦日日都會食嘢嘅，係日日都會食嘢嘅。咁咧，佢食咗啲咩係有營養嘅嘢咧？好，三個回應。嗱，啱啱咧，其實有一個回應已經好好噶啦。三個回應關於你大腦會食嘅，而且係有營養嘅嘢，未必一定係今日嘅，前日或者係舊年都得嘅。好啦，咩叫做大腦食嘅有營養嘅嘢咧？良好嘅親子關係，即係咩咧？Exactly 嘅，即係具體啲嘅行為啊，係説話嘅內容啊，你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咧？彩歐老師 very good，但係而家已經去到去到大佬食咩㗎啦喎，跟翻啦晚上和孩子睇繪本非常好啊，呢個係一個好有營養嘅嘢啦，因為你會感受到親密嘅關係啦，於是你個腦咧就啪啪啪啪啪啪喺度長啦，非常好啦。好，聽到爸爸別睇出，聽咗一個好開心嘅故事係咪啊？非常好啦，聽到一個好開心嘅故事啊，同啲好中意嘅人接觸啦，或者啱啱我見到咧，有擁抱咯喎。係啦，Angie 係啦，孩子啲擁抱，呢啲就係你大腦食嘅嘢啦。當你大腦食咗呢啲嘢嘅時候，你唔單止開心，你咧個大腦係會活躍啲，而且咧佢會專注啲，有耐性啲。你係一個成年人嘅腦，你個小朋友如果食咗一啲有營養嘅嘢，你個小朋友個大腦咧就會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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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咧，就好似咧嗰啲電腦硬件咁樣咧，就會變得好犀利、好密，跟住咧會有好有專注力啦，會有創作力啦，會有理解能力啦，佢好多嘅大腦應有嘅能力就會翻上嚟啦。好，正向都可以咁樣講嘅，所以留意一下你嘅大腦今日食咗啲咩。
嗱，食咗好嘅嘢咧，你嘅大腦就會發展啦，你嘅大腦咧就會變得好靚啦，好聰明啦。咁咧食咗啲咩？你嘅大腦咧係會即刻變蠢嘅咧？好，請問有冇人知食咗啲咩個腦會變蠢？三個 YouTube 唔過5分鐘嘅 YouTube 係 OK 嘅，但係過咗5分鐘即刻蠢，bye 係啦，YouTube 片係嘅。過咗5分鐘就蠢啦！我嗰日咧係見到有一對夫婦，年青夫婦嚟嘅，咁個小朋友咧就有2個，哥哥咧就應該係小學3年班左右啦，咁妹妹咧就應該係1年班或者係 K3咁樣啦。咁咧哥哥係全程攞住個手機，跟住咧佢阿媽媽咧就叫佢行佢媽媽係幫佢孭晒啲袋啦，而爸爸負責拖住個小朋友，拖住個女啦。咁咧個仔仔咧係全程攞住個手機，所以媽媽咧叫佢行埋啲啊，或者同佢講任何嘢咧，佢都極唔耐煩，而且咧好大聲，甚至會出手打佢阿媽。即係佢阿媽咧就幫佢拎啲嘢嘅時候，佢撥開佢把，但係爸爸係冇出過聲嘅，呢個好奇怪嚇，唔知發生咩事啦。但係呢個小朋友已經變蠢咗啦，好明顯。好啦，發脾氣，發脾氣，電視，嗱，你問我咧，睇半個鐘頭電視咧，同埋睇15分鐘 YouTube 咧，我會揀睇半個鐘頭電視。OK，因為電視咧係一個大嘅熒幕，所以咧我成日都話睡前故事咧，你盡量唔好用電話啦，iPad 都還 OK 嘅。咁你最大啲嘅熒幕咧，就多啲屋企人同你分享啦，知道你做緊乜嘢咧，你就同人哋有互動噶啦。咁所以電視係會多啲有互動嘅機會發生嘅，尤其你會陪住佢。但係 YouTube 真係唔得，因為你一定係用手機睇，真係冇得救噶。好，仲有咯喎。你有啲咩係可以令佢即刻變蠢？嗱，大家可以試下㗎嚇。我唔係鼓勵你試下，但係你試完之後，你會知道好 work 嘅。就係記得啦喎，你企喺度，佢坐喺度；你企喺度，佢坐喺度，指住佢嚟鬧一句，咩都得，鬧一句就得啦。佢呢個腦咧就會即刻變晒，而且變得好緊，冇辦法講嘢，冇辦法有感覺。呢個就係啦。所以咧，5分鐘內嘅 YouTube 係好嘅。其實咧，5分鐘內嘅 YouTube 咧係俾大人嘅準則嚟嘅。咁同埋咧，你要睇下你個小朋友係幾歲，係啦，啱啦，做嘅啱啦。你一鬧佢，佢就即刻會縮晒個腦係蠢。所以咧，睇電子產品啦，即係尤其係睇嗰啲短視頻。我嗰日咧喺車度見到，喺地鐵度見到嗰個年青夫婦嗰個侄哥哥咧，就係睇緊短視頻，係咁手指忍唔住係咁去。咁好啦，咁點解會係咁咧？話說咧，就係當短視頻嗰啲片發生嘅時候咧，你嘅腦嘅多巴胺就會產生一啲即係會好刺激，即係會好開心。而呢個咧就會好似一個動力咁樣，佢會令你刺激到你嘅手指咧，或者你嘅成個人咧，好想繼續睇、繼續睇、繼續睇。咁你個腦咧就會處於一個興奮嘅狀態。好啦，咁當你咧超過咗5分鐘，或者超過咗15分鐘啊，你放低嘅時候咧，你個腦咧突然間冇咗多巴胺嘅呢一個供應，佢就好似斷，好似缺氧啊！突然間缺氧，或者係我哋再講得準確啲咧，就好似吸毒，突然間冇咗個毒品啊，冇有一種上癮嘅時候，但係冇毒品吸嘅嗰種感覺，你會覺得好矇陣，好空虛，唔知做咩。咁呢個咧就係短視頻或者電子產品對於小朋友一個好唔好嘅影響，即係好差嘅一個影響咯。係啦，電視睇 YouTube 可以，但係唔超過30分鐘。係啦，同埋你真係睇下佢有幾大個。係啦。我咧就覺得3歲以下咧就係唔係咁好嘅。總之單向嘅電子產品就唔係咁好嘅。3歲以下。咁但係咧3歲以上咧，你話咧，假如係用電視睇 YouTube 嘅話咧，唔過30分鐘係可以嘅，我覺得係可以嘅，因為咧佢唔會坐定定睇嘅。3歲以上嗰啲，佢都係坐下佢行下，坐下佢又行下，佢自己識得去望下出邊，即係玩下其他嘢，甚至咧佢睇睇下佢會想去攞下嘢食。咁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 OK 嘅一個狀態。你問我咧係好少避免嘅，即係你問我咧，我唔想大人覺得咁 guilty，或者大人覺得咁辛苦去照顧小朋友啊。咁我會覺得係啊，你有 me time 嘅時候，你放佢一陣啦。
咁樣係啦，攞唔攞嗌下佢咯，睇下你睇緊咩啊？咁樣佢答下你，咁就已經 OK 嘅啦。好，關於大佬大概係咁。潮州魚打唔爽，唔得唔打得㗎，打咗你就佢就會變蠢㗎啦。你食10隻蛋就會即刻變成1隻蛋㗎啦，即係零雞蛋咁。咁當然啦，每個家庭有自己嘅傳統嘅，我只係俾一個建議你，話俾你知喺科學嘅角度嚟講，你只要打佢鬧佢，佢就會即刻變蠢。咁如果你覺得，佢變蠢都唔都要打㗎啦，係嘛？咁祝福你啊！OK，好嚟咯喎，大佬嘅食物論咧，我哋咧就係要知道多少少關於大腦嘅嘢啦。好啦，大腦嘅發展係高度依賴，記得喎，高度依賴情緒，得唔得？係一個情緒。即係話情感，你掂到嘅，你聞到嘅嘢，你嘅感受嘅嘢，OK。而且咧，呢啲感受必須要通過人際互動，真人嘅互動。即係話你用個電子產品俾佢，咁電子產品嗰啲係咪喊到肥呢肥你啊，或者係好激動啊咁樣，佢有情緒啦，但係佢唔明白嗰一樣嘢係咩，因為唔係真人同佢互動。所以咧，佢係唔會明白嗰種情緒係咩，即係等於食垃圾，係冇益嘅。佢對於佢嚟講真係冇嘢發生過咁樣。好啦，第二好重要嘅咯喎，你嘅小朋友喺六歲之前，你佢個腦咧就已經係有90%，90%咧，佢已經係長大咗啦，咁多個重量同埋體積。咁於是咧，所以咧，佢去到大人。佢六歲之前咧，佢成個 hard disk 嘅成長就喺呢度噶啦。如果你喺六歲之前咧，可以忍住鬧少啲、打少啲，甚至係多啲接觸、多啲帶佢去睇大自然啊，多啲運動啊，多啲同佢玩啊，咁佢個腦咧就會變得好靚仔啦。咁咧，無論係佢個腦嘅發展啦，即係智力嘅發展啦，或者係同你之間嘅情感關係，呢個叫做情感 credit 啊，即係儲信用卡嗰啲信用值啊。因為咧，你去到青少年嘅時候咧，你係好需要用到呢啲情緒、呢啲情感嘅 credit 嘅，非常之需要嘅。你要碌卡嘅，你要攞出嚟信用卡攞出嚟碌嘅，你同佢之間嘅關係。而呢啲咧就係六歲之前你要建立嘅嘢啦。好，仲有啦，係我好愛你啊，仔！我應該都咁愛你㗎啦，你唔知咩？即刻講係咪啊？非常好啊！好啦，咁啊第二啦喎，即刻聰明咗啊！你個仔，恭喜你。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仲有10%咧，佢話青春期嘅時候先至會再爆發，跟住再生長嘅，係啦。咁咧關於青春期嘅嗰個大腦發展咧，其實都有一堆嘅理論嘅，但係今日就唔展開講啦。好，跟住咧再嚟咯喎，你個大腦咧少用嘅地方咧，佢咧係會剪咗佢嘅，就叫做用進廢退。唔用嘅嘢佢就會剪咗佢啦。你想象一下咯喎，佢一路咧都係俾電子產品刺激佢，咁佢有冇腦入邊咧？有冇嘢要喐啊？佢冇嘢需要喐噶嘛，佢係被刺激已經得到多巴胺都好興奮啦，所以個腦咧係停頓咗啦。好啦，佢個腦停頓咗之後咧，佢3歲之後6歲啦，你當佢係6歲啦，佢咧冇用到嗰啲地方咧，即係腦即係好稀疏嗰啲地方就會剪走佢。你可以想像一下啦，就好似個網啊，即係一個漁網咁樣。OK，咁嗰個漁網咧，嗰個位咧就已經係冇疏疏地啦，佢就會成忽嘅漁網嗰忽漁網咧，成忽 cut 走佢唔用啦。咁你個網就會越嚟越細，係咪？已經唔係好夠密嘅啦，仲要可以用嘅嘢又越嚟越細，越嚟越少。咁你點樣可以好好地學習，好好地相處咧？係咪？所以咧就記得咯喎。你多啲帶佢去進行人際互動，即使你擁佢出嚟同其他小朋友嗌下交啊、玩下啊，都係 OK 嘅，好過喺屋企打機，同埋好過咧喺屋企咧就睇碌住個電腦咁樣咯。好，而最重要，而最慳錢，即係唔使錢嘅令佢聰明嘅方法咧，就係同佢講故事啦。
你伴讀咧就會將佢提供人際之間嘅安全感啦，同埋你會摸住佢，佢成個感官都會打開啦，而且咧係互相向互動，即係佢一句你一句，佢一句你一句咁樣咯。咁呢個就好重要啦。好，跟住咧亡羊補牢呢啲係講緊啲咩咧？我諗下先，守株待兔。好，睇下先，佢哋大家咧講緊啲咩咧？好，over pressured。睇電視唔打唔爽，大腦變蠢後可以變，好重要啊嚇！大腦咧係一個有機體，歐老師，大腦咧係一個有機體，佢係有能力變聰明之後變翻蠢嘅，係啦。咁咧點樣知嘅咧？就係有啲比較偏激嘅人，或者係有啲好聰明嘅人，佢長大咗之後，如果佢遇到一個好大嘅衝擊，佢係會變得好偏激嘅。咁就係大腦發生咗一啲突變，而呢啲咧都係情緒，人際互動之間情緒出現咗一啲比較偏頗嘅情緒，令佢咧個腦咧就有唔同嘅變化、唔同嘅諗法，好簡單嘅啫。仲有你有冇留意到咧？老人家好中意碌手機，老人家好中意聽電話啊，或者睇住電話嗰啲短片啊，因為悶啊嘛，係咪？你有冇發現咧？佢嘅智力下降得好犀利。好多時候會唔記得嘢嘅。好啦，咁只要咧你叫佢放低，你陪下佢傾下偈啦，摸下佢啦，接觸啊，摸下佢啦，或者係同陪佢一齊進行啲活動咧，佢咧又會精靈翻嘅喎，個腦咧又會生翻啲又會再成長翻啲嘅。所以腦咧係無時無刻地變聰明同埋變蠢，當然啦就唔及6歲前。同埋青少年期嗰個變化咁大啦，但係咧無時無刻要教自己嘅腦下，都係會有進步或者係退步，係有嘅，係有發展嘅，係有唔同嘅。咁所以咧，我都鼓勵爸爸媽媽啦，你哋咧係可以喺呢段時間，如果你嘅小朋友仲係讀緊小學。仲係讀緊小學，未去到中學嚇，仲係讀緊小學。我今日已經去到呢個 level，去到小學㗎啦。我上次講嘅時候就係6歲之後冇得救咁，但係今日我決定放寬少少，去到小學啦咁樣啦。如果你去到小學咧，佢咧你仲係有興趣培養佢閱讀嘅話咧，你不妨去試下培養埋自己閱讀啊，好冇？嗱，亡羊補牢咧就係、走咗啲羊唔翻嚟就未必嘅，因為你會同佢做一世嘅屋企人噶嘛。除非你諗住你放棄佢，或者佢放棄你，梗唔係就冇嘅，係咪？咁當然啦，係真係要更加多嘅力同埋資源，但係值得嘅，親愛的，值得嘅。你而家幾多歲咧？我想問下，你知唔知一個人有幾長命咧？你知唔知去到你老嘅時候，你先發現哦，原來咧呢段關係或者係其實我嗰陣時好後生嘅時候，我仲有一氣力嘅時候咧，我唔去掹佢或者唔去陪住佢，而家已經冇力㗎啦。你嗰陣時唔係無奈咁簡單，你係會對自己都好失望。咁我會希望喺呢段時間，你有機會咧幫自己建立一下同佢之間嘅關係。當然啦，唔可以冇晒自我嘅。我成日對於爸爸媽媽嘅 me time，我係非常之執着嘅。我情願要你哋有 me time，我都要犧牲下。嗱，睇半個鐘頭 YouTube，自己開咗電視睇半個鐘頭 YouTube，我都願意嘅。因為咧，爸爸媽媽會照顧到自己係好重要。當然，你太照顧自己又唔得，你完全唔照顧自己又唔得。嗱，我哋拿捏一下下，拿捏一下下。好啦，瞓覺多啲會聰明。瞓覺咧，瞓覺咧要充足，多啲咧未必會聰明，但要充足，即係每一個年齡咧都會有佢瞓覺應該要瞓嘅一啲嘅時間，但係咧唔同嘅小朋友有唔同嘅，而且佢有啲小朋友咧係需要多啲瞓覺嘅。嗱，點樣睇佢需要多啲瞓覺咧？首先你要睇下佢有冇足夠運動。如果個小朋友咧冇足夠運動，成日瞓覺咧，佢通常咧都係因為蠢緊啦，而唔係聰明緊啦，咁樣咯。梗係佢有好多運動，而且都有瞓得好多啦，就係佢聰明緊啦，佢長緊啦個腦，因為合埋隻眼之後咧，個腦咧其實係最好嘅用嚟記憶啊或者儲存記憶嘅一個溫習嘅一個過程嚟嘅。
係咪啊？咁所以咧，你要睇下佢多唔多運動。最簡單嘅運動係兩種，最簡單運動係兩種。第一種掉佢落水，因為個池就係咁大，又有泳池，又有其他人。咁當然啦，你都會睇住佢，容易啲，唔會走得太遠啊嘛。咁佢只需要跳落個水度，跟住踢踢踢踢踢踢踢，已經係運動嚟㗎啦。呢個對於成日都冇乜精神嘅小朋友係好有效嘅。第二咧就係行山，第二咧就係行山，因為咧都係揀呢啲爸爸媽媽咧個運動量盡量唔好咁高嘅情況去做，尤其呢幾日咧又落雨又成咧，行山係相對係比較舒服啲嘅，當然啦會比較跣啲啦，咁自己又要小心啲啦，係啦，依家都補救到嘅，任何時候都應該要補救到嘅，對自己要存有呢個希望，知唔知道啊？好，行下就扭抱，OK，好嚟咯喎，下一個要俾你知嘅嘢啦，培養小朋友成為一個閱讀者，你要做啲咩呢？你要建立小朋友同書嘅情感連結，就好似啱啱上面嗰一個咁樣啦，人際互動嘅情緒共鳴。而家就係書同佢嘅情緒共鳴，有互動嘅情緒共鳴，即係話佢真係可以摸到，唔好俾電子產品佢，可以摸到，可以知道佢係硬嘅，佢係幾大嘅，佢可以揭佢嘅，佢可以轉佢嘅，佢可以咧攞落去睇嘅。你望下呢度有咁多個公仔喺幾時邊一頁度出現過㗎？佢有得翻前翻後嚟對照嘅。OK，係啦，好啦。咁，但係咧，啱啱話扭抱嗰樣嘢嚟咯喎，準備要令小朋友咧由親子伴讀變成自主閱讀，或者係令你嘅小朋友變成一個主動啲嘅人，主動即係有活力啊，會主動去做一啲嘅人，好重要。第一，自理，佢有冇機會照顧自己？佢有冇機會為呢個家做奉獻？如果你屋企就4大長老加1個工人，再加爸爸媽媽就全天候照顧一個小朋友，恭喜你！你個小朋友咧應該做咩都係有啲困難㗎啦，應該係佢係冇，因為佢根本冇一個機會同埋空間係可以去幫自己成長，去犯錯，跟住再學習，去感受挫敗，跟住自己揾方法去得到成功。冇啊，佢冇呢個機會啊，咁所以你唔好話成為一個閱讀者啦，你根本上佢自己照顧自己都好有困難。OK，玩好主動，咁我就知道玩咩啦。我想問下啦，你係玩啲咩好主動先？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同埋佢幾大啊？男定女啊？都係好重要。好啦，仲有喎，第二，父母嘅習慣。如果咧爸爸媽媽咧，好似你咁樣啦，中意玩，小朋友中意玩噶。譬如話爸爸媽媽中意砌模型，小朋友咧冇多多少少對於砌嘢咧。都係會有啲興趣嘅，因為爸爸媽媽喺度砌緊嗰個興趣，即係嗰種情緒啊，哇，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好專注啊，好專注啊，嗰個情感、嗰個能量係會影響到小朋友，佢去研究或者去好奇去感受嘅，係啦，咁所以睇書都係一樣，假如爸爸媽媽一掂到書就話，係咪好似咧？咁咧，你嘅小朋友都係會咁樣咯，好，咁所以咧，你記得啦喎，你中意睇書，你嘅小朋友7、8成都會有睇書嘅習慣㗎啦。咁今日我哋喺呢一度咧，都係希望咧俾一啲方法大家，睇下可唔可以幫埋爸爸媽媽咧，中意少少睇書。At least 咧，我一開始有講故事俾你聽啦，你都覺得搞笑係咪？咁你都可以試下聽多啲故事。所以睡前故事、睡前故事、睡前故事、睡前故事。嗱，我哋咧係有開體驗俾大家嘅。咁咧上個星期體驗咗2堂嘅家長咧，就應該唔可以再體驗噶啦。咁不過咧，今個星期咧，我哋有3次咧係可以開放俾大家做體驗嘅。咁你咧就要完成個問卷啦。完成個問卷咧，可能咧我哋會揀幾個幸運兒啦。咁樣其實都我上次俾咗10個嘅，咁我都願意俾多啲嘅。咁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嚟體驗一下。嘿，
聽故事其實唔係人都中意聽故事嘅。啱啱我講緊故事嘅時候咧，我相信你哋都係覺得好搞笑，係咪？咁你唔好理小朋友聽唔聽啦，或者佢食緊飯後又點咧？總之你開嚟聽下咧，個姐姐幾搞笑喎！哦，呢本書幾有意思喎！哦，嗰啲小朋友咧咁樣答問題，好好笑喎！咁都係一個好玩嘅嘢，幫緊你成為一個閱讀者。而呢一個過程都幫緊你嘅小朋友成為一個閱讀者。好，跟住咧就係假如你嘅小朋友咧就已經係有電子成癮，或者你自己或者你個家庭成員已經有電子成癮，包括四大長老嚇，工人姐姐係冇得搞㗎啦，冇得即係你冇辦法係咪？其實你都可以督佢嘅。咁但係假如唔係嘅話咧，呢兩個係可以幫你戒走嘅，即係可以快啲去戒走嘅，就係電子產品可以唔少啲接觸嘅，就係接觸大自然同埋做運動。我小朋友中意聽你講，梗係啦，假假地我都係呢啲老師啊嘛。食食下都會去玩幾轉，玩幾轉乜嘢啊？好，食飯太慢係咪冇自理能力？唔係，食飯太慢咧。而家嘅小朋友咧係普遍都係食飯太慢嘅，因為咧佢哋對於食飯嗰個專注度咧唔係好夠。同埋你記得啦，以前點解啲小朋友咧會食飯食得快啊，或者係佢哋會專注啲，因為佢有足夠運動量。你嘅小朋友有冇足夠嘅運動量啊？如果冇足夠嘅運動量嘅話，佢唔肚餓咪唔食咯。OK，係啦，佢冇一種肚餓唔食，跟住咧喺食完飯之後咧，佢嗌肚餓，你又俾零食，咁於是咧嗱，大腦係點樣㗎？用盡就廢就退啊嘛，係咪？所以咧，你個即係叫食正餐嘅嗰條筋啊，嗰個大腦機構咧，因為少用啊，俾人剪走咗啦。另一個思維就係咧，只要我咧就係肚餓，我唔需要一定要正餐，我總之我任何時候食我都有得食啦。咁於是咧，嗰個咧就會好發達啦。佢就不斷用呢一個思維去行啦。但係前提係接觸大自然做運動，接觸大自然做運動，接觸大自然做運動。冇足夠嘅運動量嘅小朋友係唔會食得快嘅。恭喜你，歐老師，你今日問咗一個好重點嘅問題啊！喂，PL 同學，究竟玩啲咩先得㗎？玩幾轉之後係咩嚟㗎？我都唔知玩咩。哦，毛公仔啊，寵物，哦，玩卡仔係咪啊？哦，嗱，我會咁樣講嘅。如果咧，playhouse 都唔得，因為係室內，對唔住，一定係要室外。係啦，問得好好。佢一係室內泳池，室內淨係接觸一個，就係室內泳池。搞埋咧就室外，又要有陽光，要有流通嘅空氣，佢先至可以幫佢出汗啊，幫佢即係帶多啲身體嘅感受。當然，室內有一個好重要嘅活動就係睇兒童劇，睇兒童劇，睇兒童劇。咩叫睇兒童劇？你想象一下，有啲咩人會去藝術館咧？你而家去唔去藝術館㗎？你唔去㗎嘛？好少啦，或者係你冇辦法去欣賞所謂嘅藝術啦，呢一樣嘢係咪？呢個咧就係人嘅 level 啊，係啦。咁如果你個小朋友細個唔睇藝術，即係唔睇兒童劇嘅話咧，其實佢大個咗之後點可以令佢嘅內涵再多啲咧？其實我真係會想像唔到咯。所以咧，藝術係最精華、最靚嘅嘢、最濃縮嘅嘢。戲劇劇場有四個兒童劇，成為會員睇晒4套。長大前睇晒4套，如果你已經長到11歲都唔緊要，一年之內睇4套都追到嘅，OK，係啦，小學階段你都可以睇晒佢。總之你盡睇啦，因為咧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人嘅內涵啊，一個人嘅即嘅 level 啊，我唔知你明唔明啊？即係一望到哇，你會睇兒童劇啊，即係感覺上就係一高等人家嗰啲 feel 啊。咁兒童即係其實你嘅價錢你哋完全 afford 得起，所以唔使太擔心。好，4歲運動要幾多先至夠？通常啲小朋友夠咧，佢會停；佢唔夠，佢會繼續。因為咧有小朋友咧係唔同嘅，譬如話咧，假如佢係有亞氏保加啊，或者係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啲運動量真係好唔同。仲有啲小朋友中意轉嘅嘛，跑嘅嘛，真係好唔同嘅。咁所以咧係有啲唔中意，即係要睇下唔同嘅人。
嘅小朋友，但係做運動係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朝頭早啦、晏晝啦、夜唔係夜晚，夜晚游水我都還 OK 嘅，咁但係唔係夜晚咯。夜晚咧可以而家夏天可以去玩，揾下啲螢火蟲都好玩嘅。好，我想去翻咧就係食食下咧就會去攞寵物啊、小精靈卡啊嗰一樣嘢。都係嗰句，你個小朋友咧，假如冇足夠嘅運動量咧，其實佢唔係一個好肚餓嘅狀態，但係佢又要食嘢嘅話咧，佢係好容易唔專心就走咗去㗎，就係咁簡單嘅啫。你試下俾多啲運動量佢啊，睇下會點。佢肚餓咧就會食多啲啦。當然啦，你喺佢肚餓之前食正餐之前，你又俾一堆零食佢，咁你又係報廢嘅啫。OK？放學非常好，Maggie 放學中意去公園玩，放佢半個鐘9個字。其實咧最好唔好，即係最好有一個鐘以內嘅事情，一個鐘以內嘅事情。咁樣咧就係放學之後去公園玩一個鐘係最好嘅。睇報紙會聰明，我唔知道呢個理論係點樣嚟嘅喎。但係我覺得而家嘅小朋友睇報紙就冇乜可能㗎啦。但係咧，大人嚟講咧，你問我咧就係、如果係睇馬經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版，即係新聞版咧，我就唔確嘅。咁但係新聞啊，報紙新聞入邊係有一啲值得閱讀嘅地方，同平時閱讀一樣嘅啫。係啦，閱讀會聰明，咁就係聰明啦。好，嚟到呢度咯喎，記得啦，一陣間都可以留低嘅傾偈嘅。好啦，咁大腦咧係閱讀嘅時候咧，大腦係做緊啲咩可以令到佢嘅閱讀好啲咧？嗱，啱啱咧呢啲咧就係 basic 嚟嘅。唔自理嘅小朋友，冇自理空間嘅小朋友咧，佢做咩都冇動力㗎啦。你你最少4歲都好啊，你4歲、3歲都得㗎，2歲其實都已經 OK 㗎啦。你最主要就係食完飯，你俾佢自己攞住碗筷入去廚房嘅星盤擺低，唔可以工人攞，唔可以爸爸媽媽攞，佢自己攞。點解咧？係食完飯唔係飯前幫手做啲嘢，因為飯前咧大人咧都起含含要開飯啊嘛，係咪？咁所以佢會有壓力㗎，你都有壓力㗎，又要叫佢快啲啊，呢樣快啲，嗰樣快啲。但係食完飯就唔同啦，食完飯咧，你已經要做嘅嘢滋滋油油，咁佢又滋滋油油，咁所以佢壓力冇咁大，又食飽咗，咁你又冇咁多猛陣，就多啲時間咁樣。同埋咧，自理呢件事咧係有少少同爸爸媽媽之間教養嘅方法唔同嘅，因為爸爸咧會比較嚴厲啲，咁小朋友壓力又會大啲，食飯嘅時候又冇咁好胃口，咁樣就會扭計多少少。咁咧，媽媽咧就好中意餵嘅，係咁餵佢。嗱，記住咯喎，假如你個小朋友咧喺細個嘅時候咧，會將啲食物剪得好碎食，而且好大個都係咁嘅話咧，恭喜你，佢七歲嘅時候咧，會好恐怖咁樣成排牙甩晒。佢唔係甩一隻半隻係乜換牙，係成排甩晒。因為咧就係佢細個食嘢嘅時候咧冇足夠嘅咀嚼，所以咧佢嘅肌肉咧就不足以去支持佢啲牙嘅生長，佢就會自己甩晒。and then 生新牙出嚟嘅時候，佢就會歪歪斜斜啦。即使佢本身係靚仔嘅 set up，佢都係會咁。所以咧，自理能力係第一步。你有冇叫佢自己着鞋啊？有冇耐性啊？記住係爸爸媽媽，你有冇耐性陪佢着鞋啊、着衫啊，一步一步嚟啊？你有冇試過咧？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叫佢將張床咧枕頭還枕頭擺，被還被擺，咁簡單嘅咋，冇其他嘢噶啦。啲嘢咧就要掛起佢，囉嗦幾句唔緊要嘅，佢又唔係青少年，小朋友可以囉嗦噶嘛，佢青少年就唔囉嗦得啫嘛。細個嗰時揞多啲，俾佢做多啲。2歲嘅小朋友係好中意做家務啊，你攞掃把，咩都俾佢，仲有出街自己孭袋，梗唔係佢個袋用嚟做咩啫？佢個袋用嚟裝飾嘅，因為你係你孭係咪？仲係你嘅裝飾品，所以冇自理能力嘅小朋友講咩都冇係冇用㗎。我冇任何理論幫到你哋㗎啦，恭喜大家嚇。第二，爸爸媽媽會睇書，小朋友會睇書，呢個就容易啦。不過你要幫自己係，我知辛苦嘅，希望嬉戲劇場嘅 Miss Lily 可以幫到你哋多少少資源啦，咁大家一齊加油啦。
咁接觸大自然好意思，就幫到你嘅。喂，Tracy 做乜鬼？好啦，嚟啦喎，呢一個係重點中嘅重點啦。今日咧就會講咗點樣通過點你個大腦啊係點樣去學習，令佢會閱讀啊，令佢會學習語言嘅。有四個理論嘅，準備好未？我都係好想㗎，但係咧，其實 Maggie 啊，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你身邊一定有好多小朋友嘅家長，佢哋未識我嘅。我係好希望接觸到佢哋，同埋咧如果各位家長覺得我講嘅嘢咧係真係喺呢個時代入邊父母嘅需要同埋爸爸媽媽嘅需要嘅話咧，幫我推介俾學校老師，幫我推介俾學校老師，都可以大大地咁樣幫助成個社會嘅。同埋咧，今年度我最關心嘅就係小朋友嘅閱讀，AI 時代嘅閱讀。小學、幼稚園就會講呢個講座，而中學，我哋而家推咗一個咧，就係叫做手機成癮嘅論壇劇場，即係話咧，我哋會做一個戲，一個20分鐘左右嘅戲啦。做完嗰個戲之後咧，就會有個小朋友因為係咁碌手機咧，同屋企人咧就產生咗好大嘅悲劇。咁咧，我哋係會現場邀請同學仔上台介入，成為呢一個即係呢個碌手機嘅同學仔又好，或者呢一個受害者，或者呢個被壓迫者，即係呢個碌手機嘅小朋友嘅爸爸媽媽家長，總之係我哋會邀請現場嘅小朋友咧，現場嘅同學仔上台去扮演一個角色，嘗試去扭轉呢一個因為電子成癮而造成嘅家庭悲劇，我哋去扭轉佢。呢個係一個好有意思嘅 project。政府係冇咁快批錢俾我嘅，我哋係要自己墊資，而且劇團好大壓力，但係我都覺得今年好想做。咁所以你哋可以幫到我嘅嘢係咩啊？有冇小朋友係有中學㗎？有中學嘅推介俾佢，推介俾佢，推介俾佢嘅話咯。好，又翻嚟啦。大佬閱讀論四個，準備好未？4樣嘢咯喎。好啦，我而家咧時間關係，我只可以解釋一樣嘢，4樣嘢，即係呢4個咧就係大腦關於佢嘅語言發展，關於佢嘅閱讀培養嘅，有4個理論嘅。呢4個理論你想聽邊個？好啦，如果你想聽先天論就打1，你想認知論就打2，社交運論就3，讀寫文化論就4。OK，好啦，我會最先彈出，譬如話咧，譬如話咧，邊一個 number 咧最快有5個嘅，我就會講嗰個。邊個 number 最快有5個嘅，我就會講嗰個。好啦，我睇下先。而家咧，哇，啲四咁多嘅。哦，非常好啊，Peggy，飯前飯後佢哋令都得啊。總之飯前你唔猛震就得啦，記得啦，千祈唔好猛震。睇睇先嚇，好，你哋繼續打啦。長輩唔中意，我可以俾佢去多啲。長輩就你要試下拉埋你另一半去傾嘅，係啦。咁總之你界定一個時限啦，咁樣咯。我知困難嘅，我知困難，真係困難嘅。啊，我哋都有啲我哋都係有啲長者班，係教啲長者點樣同自己啲孫咧相處嘅，或者係呢一個你可以俾你啲長者嚟報讀下，可能幫到佢咁樣咯。係啦，跟住咧睇睇先。游多啲水係啊，游多啲水係好好㗎，掉佢落水啦，反轉佢啦，咁樣咯。係啦，跟住咧陸上運隊對腳健攰，佢哋陸上運動哦，長者 OK 好啦，PL 咧我就會咁樣解釋俾你聽啦。你去到咧，你爸爸媽媽或者去到四大長老咁嘅年紀你就知㗎啦，好攰㗎。而且身體咧有好多咩高血壓啊、乜乜乜啊咁樣，好攰嘅。而且再老啲咧，你自然好驚俾人哋拱跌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小朋友咧係好危險㗎，啪啪啪啪啪嘣咁樣，你都唔知係保護自己定係保護佢。長者最大嘅困難咧就係有兩個，第一體力不支，根本冇辦法去照顧一個咁 active 嘅小生命，係啦，係唔合理嘅。所以咧，長者照顧一定要兩個，一定要打孖上去。
梗係咪咧？佢哋搞唔掂嘅。如果咧假如個屋企嘅工人咧唔可以好好地 assist 佢去做呢一個照顧嘅話咧，長者唔俾佢哋去公園玩嘅，係因為佢要照顧自己安全，同埋佢驚照顧唔到小朋友安全。你要明白呢個第一。第二咧，長者咧有一個好大嘅心理嘅壓力同陰影，就係佢哋冇存在感，佢哋存在感好低。你諗下，而家 AI 時代，啲嘢咧飛黃騰，即發展到飛一樣啊！你咧就嚟冇存在感啦，你翻工嘅時候都已經係好驚啦。咁咧去到一個咁嘅年紀，已經唔可以賺錢啦，冇乜社交嘅能力啦，體力嘅不支啦。喺呢個屋企入邊咧，好似對於教養小朋友咧，佢又唔係格格不入啦，冇乜存在感。所以咧，佢一定要揾啲嘢去操控。嗰啲嘢就係咩啊？佢講咗一啲嘢，跟住屋企人就跟佢嘅意思做，佢就會覺得啊，我有存在感啦。佢只不過係即係佢只不過唱反調咁解啫，純粹為咗唱反調而唱反調。咁呢個就係長者嘅狀態。當然啦，佢唔覺得係咁，你都應該唔會咁樣去諗佢嘅。我係會咁樣話俾大家知。第一，其實長者係應該要上一啲咧點樣同佢孫玩嘅一啲課程嘅。呢個第一，去玩下坊間啦，冇嘅咧就組團咧，Miss Lily 嚟幫你教一教啦，咁樣。咁其實我都帶住佢哋行一次嘅濕地公園，跟住講下故事，跟住用呢一種方法去增進佢哋嘅感情啦，咁樣啦，或者係點樣去教養小朋友啦，咁樣俾啲建議佢啦，咁樣。外人講嘅嘢，即係出邊啲人講嘅嘢咧，即係爸爸媽媽唔知點解肯聽啲，係咪？咁第二咧就一定要俾啲細藝你啲家長、你啲老人家去做。我成日都會教啲家長講，老人家講下故事啊。有陣時佢哋講故事都係好好聽嘅。你總之有啲嘢俾佢哋做咧，佢哋就冇咁多對於你教養小朋友冇咁多 say no 噶啦。好，四三三三三四，OK。食緊飯文，係啊，食緊飯好文㗎。所以咁嘅情況之下，你個小朋友個腸胃咧係好難發展得好。我哋成日都話腸啊，你個腸咧就係第二個大腦。你個大腦情緒唔好啊，你個腸情緒唔好，即係等於你個大腦情緒唔好係一樣嘅咋。所以食飯嘅時候咧就係慢慢輕鬆少少，咁係辛苦啲嘅，就係無論係爸爸又好或者媽媽好，總之有一個人咧就係要即係將啲嘢準備得妥當啲啲，跟住開始做會好啲。但係都係嗰句，冇自理能力嘅小朋友咧，一定係會引起成個屋企嘅好麻煩嘅。冇自理能力係好麻煩嘅，即係成個屋企都圍住佢轉㗎啦。咁啊，同埋咧第二樣嘢，足夠運動量好重要。假如淨係喺屋企咧，唔帶佢落街，即係你狗都會放下㗎嘛，你都要帶佢落街放下㗎喎，知唔知道啊？咁佢就會好啲啦。好嚟咯喎！old 呢字咩㗎？呢個 PL 我聽唔明呢一句説話，不過唔緊要啦。好啦，誒嚟咯喎，四大理論，OK，好啦，第四個咧講緊啲咩咧？第四個講緊咧，小朋友唔係先聽先學聽，再學讀，跟住再學寫，唔係嘅，而係同時間發生嘅，係啦。咁當同時間，因為其實佢生長喺一個好多語言或者好多文字嘅一個環境入邊啦。你帶佢出街又有巴士，你帶佢出街又有啲海報啊，或者係有啲標籤啊，同埋屋企都有好多文字喺度啦。你有好多講嘢俾佢聽咧，有陣時口語，有陣時書面語啦，佢都有陣時都會見到你寫字㗎嘛。所以咧，佢對於大人真實嘅世界係充滿好奇嘅。於是佢係會同時發展，and then 佢會時常攞一樣嘢嚟玩嘅，OK？一陣間你會聽到一個故事，咁你就會大概有一種諗法啦。好啦，跟住咧就係、你要做嘅嘢就係、當佢學緊你講嘢嘅時候咧，唔係冇禮貌嗰隻嚇，即係總之佢係會講下嘢啊，完整句子啊，或者係寫下嘢啊，即係揸錯嗰支筆啊咁樣啦。或者係佢扮睇書啊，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啲幾個月嘅 BB 睇書嘅時候咧，佢哋係咁睇嘅，倒轉晒咁睇嘅。跟住係會咬嘅，咁你都會讚佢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理論，就係無論佢通常咧佢個萌發期咧係講緊嗰個文字敏感期啊。文字敏感期咧係3歲半開始，文字敏感期一般係3歲半至4歲半，3歲半至4歲半。而且當你係3歲之前咧有大量嘅閱讀嘅話，咁樣你咧個萌發期可能再早啲。
總之佢願意睇讀寫，你就讚佢，就係第四個理論啦。睇讀寫係啦就可以啦。即係你講嗱，我唔會講係一個心態，我唔會用一個長者嘅心態，我唔會講佢係一個心態，我會話俾你知呢個係一個需求，心理需求。每一個人都需要有存在感。都有呢個需求㗎，你都係㗎。你無論係細個嘅小朋友到大個，即使一隻狗啊，都要喔喔喔俾你知道佢喺度㗎嘛，係咪？所以唔係一個存在，唔係一個心態，而係一個存在感嘅問題。你要幫佢解決一個存在感嘅問題，加埋咧，佢就要一定要令到屋企人聽佢説話，佢先至會覺得啊，我有 power 啦，我有力量啦，我養到你哋咁大啦，或者係我奉獻呢個屋企咁多啦，我覺得安樂啦咁樣。你要攞啲細藝俾佢做，係啦，俾啲嘢佢做，咁佢就會好啲啦。畫畫啊，行山啊，跑步團啊，太極啊，大媽跳廣場舞啊，打麻雀啊都得，全部都可以。總之要拱佢出去，有自己嘅世界咁樣。老人家就最好就係咁，咁咧都係一樣啦。行山啦，做運動啦，只要你係人啊，呢種物體你就需要噶啦。好，第四就完咗啦喎，第四個理論講完啦喎。而家咧，我哋睇下啦喎。而家咧有一對父母，佢哋咧就會培養佢哋嘅小朋友噶啦。咁好啦，啱啱咧我就喺WhatsApp 又好啦，或者係聊天室又好啦，我就聽到咧呢度咧就係由3個度啦，3、4個度啦，就話有聽過呢個故事嘅。咁其他嗰啲咧就應該未聽過啦。今日咧有20幾個，咦，好似少過上個星期喎。唔啱啊！你哋冇幫我推廣係咪啊？冇幫我嗌人嚟聽係咪啊？你哋係唔想呢個社會更加好係咪？情緒勒索下先，係啦，幫我推廣下啦。咁啊，好啦，OK，好啦，跟住咧，佢咧就係有一啲爸爸媽媽咧就係培養緊佢閱讀嘅。咁你睇下用啲咩能力去培養緊佢閱讀啊、學習啊、聽説讀寫啊咁樣嘅。好，等我一陣下，Zoom 使用者，你等我一陣下，我一陣間話俾你知。我而家咧先俾啲資料大家望下先，4種啦，故事嘅內容喺呢一度嘅。OK，好啦，咁咧為咗令你睇清楚啲，放大啲先吓，就係呢4種理論入邊，呢一個家長係用緊啲乜嘢嘅理論？唔係淨係得一種啊，有好多種嘅吓。咁你睇下係幾多？咁你就喺聊天室嗰度打12344321144咁樣咯。邊個多啲嘅你都可以將多啲嘅打喺前面嘅，或者係你見到有咩就打咩啦。OK，10個回應，準備開始。好，Zoom 使用者就話：我小朋友4歲，佢攞住本書扮睇，又唔俾我讀，但其實咧佢讀唔到扮到，係咪咧都要讚佢，仲叫佢俾翻我讀啊？哦，咁啊，我會建議你咁樣嘅，我會建議你，哇，你睇書啊，我又睇，咁你就自己攞本書嚟睇，你唔使理佢，你由得佢自己喺度扮，咁你就攞本搞笑嘅書喺度睇咯。咁你一定要識得揀書，你唔識得揀書嘅話咧。佢會覺得呢個遊戲就幫唔到佢啦，咁樣咯。係啦，咁好啦，咁暫時係咁多，加油住先嚇。好，個故事係咁嘅，3歲嘅男孩子 Edison 屋企有菲傭照顧，好多謝大家指正下係菲傭啊。母親係小學嘅中文老師，屋企貼滿晒啲字卡啦。父親係游泳教練。Edison 對游泳咧同埋所有水上活動咧同埋船隻咧都好有興趣嘅，成日咧喺沖涼嘅時候咧就玩住啲船啊有關嘅玩具啊，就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啊扮演啊，都會揭一啲同船有關嘅書。而爸爸媽媽咧就比較忙嘅，只會聽住，只會喺夜晚咧進行睡前活動。所以咧爸爸媽媽咧就媽媽都好喜歡喺屋企同小朋友見讀屋企嘅字卡。好，我見到啦。咦，有4321喎，有432，有234。哦，大家都覺得234多啲係咪啊？4都 OK 係咪？Piggy 佬係啊，傻豬豬，我想講係咯。總之我哋要互相諒解啊，一家人唔容易，互相諒解一下，記得咁樣咯。好，234，阿老師你打呢啲咩俾我？
一二三，好啦，咁你嚟咯喎。好，咁有啲乜嘢係符合咗呢一個問題嘅咧？首先咧，我想問下咯喎，係第一問題一，媽媽係小學嘅中文老師，屋企貼滿晒字卡，仲會同小朋友認讀屋企嘅字卡。OK，好啦，屋企咧就係由菲傭照顧嘅，爸爸媽媽咧就平時比較忙。從呢兩個信息入邊咧，我想問啦，你覺得小朋友咧，Edison 呢個小朋友，呢個3歲嘅小朋友，中意睇中文書多啲啊，定係中意睇英文書多啲？好，嚟啦喎，請答。哇！衝出嚟個 Peggy 英文咁樣，仲有冇？有冇人講？冇啦，大家都贊成係咪？你覺得媽媽會唔會輸俾菲傭，定係媽媽會勝出？嗱，而家咧係得歐老師覺得中文係啦，佢扮讀會扮啲咩出嚟？每個小朋友都唔同嘅喎，同埋4歲佢語言能力好強噶啦。今日咧唔係好夠時間，因為咧我講完呢一部分咧就要完啦，已經係10點啦咁樣啦。咁所以咧我都會完咗先，但係你有興趣我可以我哋留低傾下偈啊咁樣咯。好啦，中文、英文，OK，好嚟啦喎。咦，中文，中英，Maggie，你 too much 啦，你諗得太多啦。不過都有可能嘅，就睇下個關係如何啦，係啦。AI，我咩嚟㗎？歐老師聽唔明啊！好啦，跟住咧，我諗下先。好，呢個小朋友咧，去到只要爸爸媽媽係 keep 住一個咁忙嘅狀態嘅話咧，佢咧去到小學，成個小學階段咧，都應該會中意睇英文書為主嘅。呢個咧就係先天論啦。先天論咧就係講緊佢個照顧嘅環境係咩為主，同佢嘅互動記唔記得啊？大佬食嘅嘢係咩啊？人際關係入邊嘅情緒互動。呢個小朋友 Edison，你覺得佢同菲傭嘅情緒互動咧會舒暢啲啊，開心啲啊，順係自然啲啊，定係同中文老師要佢認字卡嘅嗰個媽媽個情緒互動會多啲咧，好啲咧？係啦，呢個你哋就要留意清楚噶啦。咁所以咧，即使媽媽係一個好叻嘅中文老師，只要佢同小朋友嘅關係嘅 credit 啊，即係個情感信用卡唔係儲得滿嘅話咧，佢做幾多嘢咧都係浪費嘅，都係用錯力嘅，而係好挫敗嘅。佢覺得自己做咗，但係唔 OK 嘅，就係因為人際互動入邊嘅情緒嗰一樣嘢咧，係菲傭做得好啲，菲傭比咧 relax 啲，咁所以咧佢英文就會好啲啦。咁有好多家長都會問我嘅，我個小朋友點解中意睇英文書多過中文書㗎？咁樣咯，我就會問佢屋企有冇工人姐姐啊？佢話有，咁就係㗎啦，通常都係嘅。好啦，第二咯喎，就係認知發展論，就好似呢個媽媽咁樣，媽媽咧就會同黐滿晒啲字卡啦。好啦，我想問下啦喎。喺啲乜嘢度黐滿字卡？即係譬如話呢個係杯，黐杯係啦；呢個係書就黐書，呢個字係啦，3個就黐上去。嗱，呢個就係認知發展論啦，係咪？咁我想問下啦喎，呢個認知發展論幫唔幫到媽媽而家咁樣做，幫唔幫到佢認字咧？好，請話 yes 幫到定係 no 幫唔到咧？哦，亂夾噏其實冇乜所謂嘅，咁都話嗰句咧，我係有一個故事啦，咁樣咯，冇時間就冇收穫。我唔會用時間呢件事嚟提嘅，有啲人有時間都係冇收穫嘅，係啦。就好似監獄入邊啲犯，成日都對住啲即係嗰啲警察啊，監獄入邊嗰啲警察對得好多㗎，冇收穫㗎，唔同嘅，我咪未必一定係收穫嘅。好嚟咯喎，好啦，Maggie 話幫到，yes yes no yes，feel 到咯係咪啊？唔係好肯定，有啲人覺得 yes，有啲人覺得 no，係咪？好啦，咁但係有一個方法咧，媽媽可以幫到小朋友認字認得好啲嘅。你望下，佢對於乜嘢有興趣啊？Edison 對於咩有興趣？
對啦，所以船呢個字，只要將船、大船、小船、帆船、輪船呢啲咧黐喺佢啲船上面咧，佢就認到啦。你一定認知發展論咧，唔單止係黐嗰一樣嘢，佈滿咗字卡嘅一個咁樣嘅環境，最緊要係揾佢興趣嘅地方，唔好亂咁黐，亂咁黐咧，有陣時係會破壞緊你同佢之間嘅關係，同埋咧黐滿晒咧好大壓力㗎，即係入行入一間房度黐滿晒字卡嘅屋企咧，有一種驅邪嘅感覺，好似周圍都係符咒啊！中文尤其係中文字又好，英文字又好咁樣咯。係啦，水都係嘅。OK，好啦，跟住第三咯喎，社交論啦喎，社交論咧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另一個重點啦。但係講唔切㗎啦，我下一次再話你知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但係佢係有做一啲關於社交論嘅嘢㗎咯喎，係幫緊佢嘅學習嘅。你見唔見到佢沖涼嘅時候會做啲咩？自己同自己講嘢扮嘢啊嘛，所以媽媽咧 feel 唔 feel 到啊？佢自己喺度亂咁噏係咪？我上次咧啱啱上個星期嘅就做咗一場家長嘅講座啦。咁咧有個媽媽就問我啦，佢個小朋友咧就係佢睇書，佢中意睇書嘅，佢都會讀啲書入邊啲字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咧就係唔俾爸爸媽媽聽，係咪啦？咁我都係第一樣個問題啦。屋企有冇菲傭啊？佢話有啊。跟住我就問，咁工人姐姐聽佢俾唔俾嘅？佢即刻唔出聲。好，咁樣發生咩事咧？都係一樣情感個安全感。假如個小朋友覺得被指責嘅話，佢大概佢嘅反應，佢嘅進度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係啦。佢唔認真講，搞鬼咁樣講，都係一個佢覺得喺呢一個親子關係入邊，佢冇乜安全感嘅一個表現嚟嘅。咁你問我咧，我哋都係即係我會咁樣鼓勵爸爸媽媽嘅。你哋都係第一次做爸爸媽媽啫嘛，唔好太 harsh，唔好太 harsh，唔好對自己咁 harsh 啊。咁本身今日係假如有時間，應該講多少少關於嗰個講故事技巧嘅。咁我決定下個星期二好唔好啊？星期二 O 唔 OK 㗎？下個星期二我就齋講故事技巧，而且咧係用緊呢一個社交即係第三個理論去同大家講故事技巧，好嘛？好，有冇人贊成先？下個星期二同一時間，我用呢一個社會交互作用論，即係社交論啦，係去教大家講故事技巧。好啦，Maggie 你聽過㗎啦，不過都 OK 嘅。好，thanks a lot，贊成。你哋係真係嚟先得㗎。上個星期有40-50個人嚟 show，今個星期少咗咁多，我好嬲啊！我唔中意啊！你幫我揾佢，即係佢哋真係要嚟聽先得㗎。我係每一次都準備得，即係都好努力咁樣準備，同埋好想多啲人知道咁樣咯。OK，好，咁啊，咁約啦，約好下個星期二啦。OK，嗱，幫我揾多啲人嚟聽下。好啦，跟住第四樣嘢咯喎，讀寫文法嘅論咧，就係佢自己同自己講嘢啦、扮演啦，同埋睇書啦。呢個咧就係你有稱讚佢嘅話咧，佢即使唔中意同爸爸媽媽睇書，佢都係會睇書嘅。好，今晚最後嘅一個點啦喎，爸爸媽媽工作再忙，都會喺夜晚，只會喺夜晚做睡前伴讀。好啦，咁你覺得咁樣係好定係唔好咧？定係好過冇咧？好唔好？好過冇咁啊？只會喺夜晚進行睡前伴讀，你哋覺得好過冇？Queenie 終於出口啦，係咪啊？好多謝你，好過冇，啱啊，多謝晒。好咁，但係咧雖然係好過冇啦，我都鼓勵爸爸媽媽啦，鼓勵下啦，咁樣就記得啦，唔好睇下唔好睇下鼓勵下嘅啫。鼓勵啲咩咧？就係你想象一下，一個0到6歲嘅小朋友，佢由出世到佢上小學之前，佢咧每一次咧即係個腦啊個回路啊，都係睇完書就要瞓覺。OK，咁你諗下，佢6歲半要翻小學啦，佢之後就翻去第一件事係咩？攞書出嚟，跟住咧睇書，跟住咧嗱0至6歲都係睇完書就要咩啊？係咧，就會瞓噶啦。
咁當然啦，係佢會適應得辛苦啲，唔代表佢推唔翻，但係佢會適應得辛苦啲。所以咧，鼓勵嘅咋，鼓勵嘅咋，唔好咁 harsh，唔好咁 harsh，鼓勵嘅咋。星期六同星期日朝頭早，星期六同星期日嘅朝頭早起身半個鐘頭同佢睇下書啦，你又睇下，因為佢啲書都好搞笑，你唔覺得佢啲書好搞笑咩？係咪啊？咁樣啦，爸爸衫都搞笑㗎，呢啲書都係搞笑㗎，都好容易揭。咁當然啦，下個星期我會再講啲講故事技巧嘅時候，你再嚟聽，可能你會更加知道，誒或者知多啲更加多唔同嘅書點樣講咁樣啦，咁樣咁可能會講得再搞笑啲啦，係咪？係啦，係啦。跟住咧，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定要俾小朋友咧自己出街嘅時候孭袋嘅時候，一定要有一本佢會中意睇嘅書。咁咧呢啲細細本咧就 OK 㗎啦。咁可能再細嗰啲本都得嘅，係咪咯？一定要有書俾佢。咁喺咁嘅情況之下，無時無刻可以接觸到書、睇到書，唔係淨係瞓覺前睇書咁就得。好，對唔住，好快嚇。Yes, no, why？唔好 why 啦，yes, no 嘅啫。3歲嘅 Edison 可唔可以成功培養佢睇書？即係你叫佢哋睇書，佢會唔會走咗去先？你覺得爸爸媽媽叫佢哋睇書，佢肯唔肯睇先？Yes 定 no？肯唔肯睇書？No，Queenie no。爸爸媽媽叫佢哋睇書，no。Oh my god，媽媽好努力噶啦喎！你見唔見到媽媽個中文老師幾努力啊？屋企黐滿晒字卡，夜晚同佢講故事噶咯喎，都 no 啊，陰公豬咯。誒、我自己嘅感受咧，就係爸爸媽媽，因為其實咧，佢最主要瞓覺，最主要瞓覺前睇書啊嘛。瞓覺前一定中意黐住媽媽嘅，所以佢應該都會中意睇書，都會睇書嘅。應該話中唔中意咧，就係睇咯，都會睇嘅。佢係啦，同埋睇佢興趣啦。你睇下佢自己喺沖涼嘅時候會揭嗰啲船嘅書啊嘛，係咪？係會嘅。我覺得佢係我應該咁樣講，以我嘅經驗咧，我就話俾你知佢會嘅。好啦，但係呢個重要啦，佢可唔可以自己睇書，自己走去揭書？佢多唔多自己走去睇書？呢個就難啲啦，係咪？好啦，跟住咧，下一個，佢長大咗之後，會唔會成為一個會睇書嘅人？呢個咁長嘅沉默咧，就係想爸爸媽媽留意嘅，同啱唔啱係冇關係嘅，同啱唔啱係冇關係嘅。呢個世界得兩件事嘅啫，你想同佢有啲咩關係？你想同你屋企，你想一個點樣個屋企，你想同屋企人咩關係？你就要耕耘，你會 alert 係咁樣咯。而第二咧就係、你而家幾努力，你都要望清楚，你呢一種努力係咪幫緊佢未來可以成為你想要嘅人，定係而家你嘅努力係令到佢更加唔可以成為嗰種人咧？我咧就會咁樣講嘅。呢一度咧就爸爸媽媽其實係會有少會多拗撬嘅，關於呢一樣嘢，因為媽媽太緊張同佢認字讀字啦，咁嘛，佢連最重要嘅親密親子關係入邊，可能都會通過睇書要逼佢講啲字啊，讀啲字咁樣，咁可能爸爸會覺得辛苦嘅，好大壓力咁樣啦，因為可能喺呢一個 case 入邊，佢就同爸爸，佢會覺得爸爸好玩啲咁樣啦。咁但係唔係話有時間用咗力，你就一定會有收穫。可能有時間用咗力，用錯力，可能仲衰。好，恐嚇完大家啦。咁樣咧，我哋就最尾，呢個都 OK 喎。呢個就下一次講故事嘅時候會講嘅嘢。呢個好重要。無論係邊一個年齡啦，好玩冇壓力都係第一準則。即係你同屋企人嘅相處都係一樣，你覺得有壓力你就保持下距離先，係啦，得嘅，你哋係一家人嚟嘅，始終都會喺埋一齊，唔使擔心。睇書嘅時候唔可以認字，唔可以考佢嘅，都唔好逼佢一字不漏咁讀，都唔可以淨係局限於嗰本書入邊嘅嘢嘅，係啦。啱啱其實我都 add up 咗一啲嘅句子啊、內容啊咁樣，咁你可以有想像嘅咯。咁當然啦，點樣可以講好一個故事啦，或者點可以通過一啲嘅方法令到佢哋增加個語言嘅能力咧？下個星期二話你知，呢本書咧就係下個星期二咧會講嘅書啦。
好，喺呢一度咧，因為我唔想睇劇透啊，我咧就想你就睇呢度。好，其實小朋友培養都係咁多嘅啫。小朋友咧就每一個年齡層要做佢年齡層應該做嘅嘢，要玩嘅時候就要玩，要跑嘅時候就要跑。佢先至會喺寫字嘅時候、認字嘅時候會坐低。冇足夠運動量嘅小朋友，佢唔會接觸大自然嘅小朋友，佢冇自理能力嘅小朋友，對唔住，佢幾乎就係好困難嘅，佢真係好困難。第二，自信自在嘅小朋友係嚟自自在自信嘅大人。你有陣時都要幫幫自己。如果你覺得你焦慮嘅時候咧，你嗰段時間你可能同小朋友分享一下，我有啲焦慮，可能停止教導你3日先，我唔捉你啲錯處，我都唔好困住我先，我自己有自己時間 brief 下。你個小朋友其實某程度上，無論佢3歲定8歲，其實佢都明明地㗎。教育嘅決心係在於教育嘅方法、教育嘅成果，即係嗰個結果會 look 住佢，而且呢個結果係會影響佢一世嘅。OK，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就係鼓勵大家啦。唔知你哋覺得你哋想你嘅小朋友長大咗係點樣嘅咧？好啦，咁今日咧就活動咧就嚟到呢度啦，多謝。